聲啊！人哋仲係乾淨嘅先係嘛？都冇惹到病俾你，你出聲啊！你點樣都要算喺度啦。咩啊？出電梯500，200得啦。哇！你啲性格咁犀利㗎？雞蟲你阿強乜你咁呢喺呢度講咁嘢啊？我中意講啊！朋友講我200啊，我冇去過啊。嗱，收尾呢個啦。依家我問你個重點，你年幾嚟？你同佢契咗年幾？你有冇佢喺乜有冇俾過錢俾你？冇。有定冇啫？即係佢俾我係嘛？你俾佢啊？冇，間中有啲咁咯。即係幾多？間中啊，交下房租嗰啲咯。即係仲係房租都仲要人哋，仲要係呢個女嘅交啊？你間唔中交下？咪點啊？呢個女嘅真係黐嘅啫。佢呢個炮房。嗱，姐咁講啦，我講最後一句啦，姐姐，我同你講下，如果你幾百蚊，阿姐姐，嗱，我講埋呢一句咧，我即係每個月俾你幾百蚊啊！阿一針，等我講埋呢一句，我落咪俾下一個。係啊，姐姐，嗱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，如果你真係要呢一個小朋友留住嘅情況底下咧，佢生咗出嚟嘅話，呢個男嘅只會係每一個月大概係俾1500蚊左右俾你啫，每個月啊嚇，係每個月。我都話我唔係貪佢錢啊，我唔係要佢錢啊，依家。佢唔會離開佢老婆㗎，你要清楚一樣。我係要佢俾個交代我啊！佢交代咗佢就冇啊！冇雙黃翠東嘅利益過去，我幾時講過冇啊？人哋連上嚟分享先至有咋。我可唔可以八卦一下？佢話中意我啊嘛，愛錢。你咪神嘅啫！俾我八卦一下先。你落咗個小西瓜啲人知邊個俾㗎？即係愛情講錢嘅咩？講錢就敷衍係嘛？哦，係喎，姐姐，你頭嗰2個落嘅係邊個俾咪㗎？佢俾啊嘛。其實咧個社會都係好唔公平嘅，似呢啲咁嘅十下嗰啲人咁好生育嘅喎，你睇下嗰啲不孕不育喺醫院排嗰啲隊幾長條路，係嘛？你不育啊，你睇下佢排幾長條隊。咁你打個胎佢俾幾錢啊？2000咯。唔係啊，你係打咗之後，我都話我哋唔係為咗錢啊。俾2000你去打。 2000夠晒啦，係咪啊？打一次有剩啦，有剩我都喊我買啲營養品啦，係咪？你食 K 2000蚊去打一次，你話營養品，我打你一陣，我俾2000蚊你得嘛？嗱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仲係十下嘅話咧，就真係冇得教，夠冇豆噶啦。你自己諗清楚啦。嗱，要麼咧你自己去解決呢樣嘢，咁啊跟住之後咧，大家咧去幫你，但係睇下可以攞到幾多個補償款俾你自己袋住，跟住之後咧自己帶眼識人，照顧翻好自己身體，照顧好自己生嗰個同埋生你嗰個。如果你仲係選擇啊，我要生落嚟啦，或者點樣嘅情況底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男嘅咧只會俾每個月1500蚊嘅啫。啊，咩奶粉錢啊，實咧你生仔錢啊，你自己承擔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咪殺我，呢個男人唔會離開佢老婆嘅，佢係為一切嘢嘅咋。我講完啦，唔嚟嘅話咁俾2000蚊有定啦係嘛？我哋又唔係關你事，關你咩事咧？又唔係。其實你幾多歲啫？呢位姐姐？我37歲啦。37歲都咁唔識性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喺度賣水果咁啊，都係嗰啲比較旺嘅地方咧，拉佢橫額咁啊，跟住咧你睇下你攞翻幾錢去搞掂佢啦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人哋有頭家㗎。多謝用448嘅你啊。做得唔啱㗎。你真你認為佢會做到咩？佢都為咗愛情咯，佢都唔係為咗錢咯。離婚啊嘛，我咪等佢咯。等而家咧，我冇辦法等啦。我依家要你俾個人哋啲仔女公平咩？你咁樣做，你對人哋啲仔女唔公平㗎。話俾你聽。你好啊，無言。還沒排到呢集合。無言。因為這裡是人很多的。無言。一般都是自己來，啊，然後做了一晚。呢個咁奇怪，呢個人連錯咪係咪啊？上邊個大叔走咗係嘛？唔知喎。唔喺度啊！你話我知你究竟會唔會同你老婆離婚？你黐咗線嘅，咁樣講咗啦，當你係快餐咋，200蚊一次嗰啲啊。唔會嘅話，咁你賣套單位俾我同 BB 住咯，咁我冇辦法噶啦，我咩都冇啦。我1蚊街小人陣啊！唉。阿強，你啃咗你一係叫最收尾呢個強啦，幫你買一間啦，你嗰個可能買唔起㗎。你睇下佢接手接唔接啦？佢一般好博愛㗎呢個最收尾呢個。肥仔強。你咯，佢專登嗰啲失足少女啊，俾佢係啱㗎啦。你講叫你減孤寒呀，砌人哋咁耐，屌即係俾咗幾次2000蚊。咩孤寒啊？幾百蚊一個月啊，蛇仔強，你講多謝啲意思嚟聽啦，幾百蚊一個月啊，俾佢。喂，原本咧佢間屋係佢租嘅，佢俾應該係嘛？咁我又間中俾下好。已經好啦，我哋哋啊！嚟做炮房喎，按次計2.9一次啊！你都唔知嗰啲銀紙啦，我咁孤寒啦。呢啲形容詞都幾犀利，叫炮房。問題佢中意我啊，愛情唔可以攞錢嚟俾噶嘛，係咪先啊？你哋啲人咁啫嘛，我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噶。點愛法啊？咁你又唔同你老婆離婚？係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就唔好怪我話俾你老婆聽喎。唔係啊，阿強啊，冇話我老婆聽。殺散佢。阿強啊，呢件事係要解決噶啦。喂，重點，佢同佢老婆有幾多仔女？我等得到，我肚等唔到啊！阿強啊，你小心啲。我問你啊，佢同佢個老婆有幾多個仔女啊？你答重點啦。有呢個仔女關你咩事得㗎？你啲人咁多事㗎嘛？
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如果你一個半個嘅話，你得一個嘅話，你咪同佢離咗佢，跟住同你嘅老婆，同依家呢個咧，你賠翻一大筆俾你嘅前任啦。如果你同你嘅依家嘅老婆有成3、4個仔女，你離乜鬼離啊？你哋有冇咁惡毒㗎，阿叔？我惡毒，我一啲都唔惡毒啊！咁兩個人真心相愛。咁所以點解會問你有幾多個仔女咪係咁樣咯？係咪啊？你一個半個，你咪同佢離鬼咗，你咪同呢個不享幸福咯。我唔可以同我老婆離婚嘅，你喺度教人。阿強啊，你聽我講，阿強，嗱，你因住因為呢位姐姐個害時出世嘅，你們愛的時候天天在一塊，不愛的時候東一塊西一塊啊，小心佢分你啊！咩啊？咁應該唔會。驚咗你啊！喂，呢個37歲嘅，我問你佢有幾個仔女啊？你答重點。我點算啊37歲呢個，你上嚟求助問你就答問題，佢有幾多個仔女啊？佢有幾多個仔？佢2個仔女啊！佢2個仔女人哋唔會嚟嘅，你多鬼如一個就話啫。不如算數啦。同你整筆錢算唔到啊，醫生，咁我點算咧？佢又唔嚟，咁我又冇辦法，我又冇嘢做啊，我又冇高收入啊，我點養得到我同我 B B 啊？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唔好話我特別鄙視你啦。呢個37歲嘅你收聲，我同你講呢個37歲，你唔好話我鄙視你啦。你個人咧就係即係屬於係嗰種邊種咧？你就係憑住你隻西同埋憑住你嘅子宮去討生活嘅嗰啲人嚟嘅。你係呢個世界上最 cheap 嗰啲人嚟嘅，一個人種嚟嘅，話俾你聽。咁點解你好好地一個人要去憑個西同埋憑個子宮去討生活咧？你唔可以憑你嘅勞動力去討生活嘅咩？你有病㗎你！咁我都要生活落去先得㗎。我依家有咗啊，佢唔負責嘅話，我嚟唔到㗎，話俾你聽，呢個37歲嘅，你快啲去食屎啦，係咁啦，唔講啦。嚟唔到咁佢，我要佢買套屋俾我㗎，買套屋俾我咯。佢咁孤寒會咩？遲啲啊，遲啲，我應承你遲啲，好啊，遲啲。喂，幾時？我要準確嘅時間啊，唔可以再聽你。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評論定係點樣㗎？喂，係你點啊？我係個原配啊！哎呀，6個大風扇喂，邊個喊我老婆上嚟㗎？人哋聽唔出咩？喂，咩事啊，姐姐？係假到碌柒咁樣啦！彩麗叫我上嚟㗎，彩麗，你叫我上嚟啊，就係叫我聽你同我老公嘅嘢啊！呢個彩玲有心嚟呢個愛嘅喎。你先落先好唔好啊？落先啦，你連上嚟做乜嘢得㗎？落先，快！係我叫佢嚟㗎。你有冇聽到前面啲啊？嗰位原配，我有喺度聽緊啊！佢話年紀搞出3個小朋友出嚟，一齊年紀。睇嚟個年齡都喂，個彩麗，我就想問你係幾時？你同我老公係幾時搞埋一齊㗎？我啊將你啊當作親姊妹咁，你就係咁回報我㗎？你叫我老公仲拖住嗰個仔啊，仲當住咁多人嘅面啊！你叫我上嚟直播間，你當住咁多人嘅面嚟逼我，仲想叫我原諒你？你對得住我咩？你咁樣啊？阿梅啊，對唔住啊，我知咧係我對唔住你，但係咧，唉，我同佢一齊都咁你點解叫我上嚟啫？其實你叫我上嚟做乜閪啫？老婆，你聽我講係佢挑逗我嘅張牀，係。我問你啊，我落去食家先，我又嗌阿強。我哋結婚我哋已經結婚18年啦，我為你生兒育女，操持家務，照顧你老豆老母。我以為我哋日子咧，雖然過得唔富裕，但係都好踏實啊。原來你一早就背咗我啊，背住我做出咁核突嘅嘢啊！你而家仲佢上嚟挑撥離間㗎，即係挑撥我哋夫妻感情嘅，明唔明啊？你清啲啦！你點可以咁樣對我啫？你啊？唔係，其實我覺得搞出啲咁嘅嘢，個原配遲早都知嘅。睇下幾時知，而家知道好嘅，遲啲知個原配知道咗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叫佢上嚟㗎係咪？你叫佢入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！你叫佢入嚟做乜嘢啫？俾佢睇清楚，知道我哋嘅事啊嘛。因為點解你要俾佢睇清楚咧？我要佢解決啊嘛，我要阿強俾個答覆我啊嘛。佢老婆唔知一直拖住佢老婆，瞞住佢老婆，然之後轉過身話同佢離婚，我。但係佢老婆一啲都唔知啊。講啊，佢仲有你啊，蔡麗食㗎啦，當快餐嚟食㗎啦。你話你生活所逼啊，你話你苦，你冇咗啊個男朋友啊，我都好同情你啊。但係你啊，唔應該將你嘅同情啊，將你嘅不幸啊轉嫁到我嘅身上啊，你破壞我個家庭㗎嘛。冇我破壞你家庭咧，係我唔啱。你仲話阿強係主動緊你嘅，如果你有良心嘅話，你會插入我嘅家庭咩？老婆啊，我哋感情一直都好好噶嘛，你唔好聽佢啊。咁你冇，如果係咁樣嘅，點解你要走去搞嗰個女人咧？我問你。點會要咁對我啊？冇對我影響感情啊！食一塊點心入嗰個。你要搞咁核突嘅嘢出嚟啊！
你仲要彩麗啊你真係好自私啊！明知啊佢有家庭㗎，我仲同你係好朋友，我一直當你係我親妹咁啊，咁啊照顧你啊，你真係你話你冇你哋咁啊叫做冇辦法咩？你咁就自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阿妹啊，對唔住啊，我都係生活所逼啊，對唔住有用嘅咩？我第一個老公冇咗，第二個男朋友冇咗，賠償金1分都冇，一個人喺出面真係好難頂啊！係有強主動揾我，佢話心痛我，佢話對我負責，我一時糊塗，你原諒我一次咯，好唔好？叫阿強俾個交代我咯。嗰個靚女都落咗去嗰個姐姐。你想人哋原諒你，你拉絲格路走啦，真係。人哋都唔，有人話咁人哋都唔願意傾喎。唔願意傾。咁佢都唔願意傾喎，咁你咧哥哥？彩麗，你係咪傻咗啊？係咪梅上嚟直播間？你真係，唉，你係咪要逼死我哋所有人啊？吓，先甘心啊？唉，咁你又唔同佢講，咁遲早要解決噶嘛？你啱先你嗰個老婆啊，肯定係你逼我先㗎。探你老婆，探翻你老婆先，我驚出事啊！你逼我行到呢一步啊！你自己睇喎，如果係咁樣嘅哥哥啊，呢個五一大哥。你自己諗喎，阿姐姐，其實咧我同你講啦，你做人咧做到唔能夠做到咁樣嘅，你直接同佢傾唔掂再去嘈啊嘛，你咁樣去搞乜鬼啫？你搞到咁樣。我同佢傾咗幾次㗎啦，最近咧我發信息佢又唔覆，打電話又唔接，佢匿埋都唔解決嘅，一直拖住嘅。強哥，你而家講嘢決絕啲，等佢死心，嗱聲講決絕啲，然之後翻去揾你老婆。係啊，你老婆落咗去點就順啦，嗱聲落去揾你老婆啦，啱啱出事啊！係就我驚我老婆出事啊！你真係彩麗，你真係太過分，你喊我老婆上嚟，我而家就擔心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反正幾多，唉，我俾你落咗佢先，唉，我唔想乜嘢，喊你冇做嘢，唔好咁衝動，好唔好啊？其實你有抵死嘅，強哥你有抵死嘅，真係嘅，你真係抵死嘅，唔係講笑啊！點解咁抵死咧？你自己走去勾三搭四又好啦，係咪先啊？嗱，勾閨蜜勾到時候，你睇下六國大封相咯。唉，邊個都唔想啊！咁大家你情我願。你又係嘅，大把女人唔食，你一定要食隔離嘅，一定要食個老婆識嘅，食乜閪啫？佢先勾引我噶嘛。你又係嘅，你自己死咗第一個男朋友，唔係第一個老公就死咗啦，第二個老男朋友又死埋啦，係咪先？你掹實你條褲啊！邊個勾搭唔到你啦？你點解唔好似我咁樣淨化你自己呢？嗱，你睇下嗱。我點知佢心機咁重噶？你信唔信我導下你啊？嗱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冇事而家咪啫，唉，而家搞一鑊泡而家。係啦，即係鬥事業啦，就有拎添喎，咁講，做乜豬仔又有拎當，唉。你又點樣啊？第一圍度。我越聽越好笑喎。笑乜嘢啊？其實咁你呢個男人，你話驚你老婆知道嘛？你老婆都知道啦，你仲理佢做乜柒啫？佢中意生下佢中意攞，關你鬼事啊？你反正你老婆都知道咯，佢都嗌你老婆上嚟咯。你覺得佢有心計嘅咩？佢冇心計，喊我老婆上嚟嚇。咁啊係啊，我就話佢就係有心計咯。咁佢生與生，佢落就落。佢係咪心理扭曲㗎？佢我懷疑心理扭曲㗎，唔係講笑嘅。如果咁其實啦，你知道佢心理扭曲啊，知道佢咁黑仔嘅，你就唔好掂啦，大佬。咁我真係唔掂啊，真係唔敢掂佢啊。傻更更。咁你做乜掂啫？你戇居嘅，你又係嘅，你做乜俾人哋咁樣去搞啫？好唔好啊？佢都應承俾錢我啦。俾咩錢你咧？俾條毛你中意生就生，你中意攞就攞。嗱，聲落去揾你老婆先啦。你自己諗啦，你砌過我先，你先咁講啫嘛。之前未砌到你，又唔係咁講，強。即係有總之冇乞兒啦，係嘛？係反正而家我都真係聽到我笑喎，你仲理佢做乜柒啫？你都驚你佢就要你老婆去威脅你，佢都嗌你老婆上嚟咯。咁你老婆都知道咗咯，咁你仲俾咩交代你啊？賣生果嗰啲膠袋啊，一扎扎嗰啲啊，傻更更嘅真係。係啊，佢而家即係已經俾我老婆知道，我仲講咩？係咯，做人你仲使乜同佢傾啫？佢中意生咪生，佢中意落咪落咯。要咩交代啫？唉，先啦，我唔講啦。使乜講啫？費事同佢講咁多嘢啦，傻嘅！佢中意生就生，佢中意落就落。一心嗰啲生計仔啲心計，佢就想儲證啊嘛！嗌你老婆上嚟傻更更嘅，咪真係。係啊，我唔講好耐。咁我肚點算啊？我 BB 點算啊？你咪生咪生咯，你咪攞。你冇落啊？你咪過揾佢咯，傻嘅你真係。喂，呢個哥哥。人哋又落咪㗎啦，人哋老婆啱先講嘢都唔對路啦，知嘛？算啦，有啲幾個母語俾你敲咧？唔好，阿姐姐啊，你唔應該咁樣嘅，你應該喺度傾就傾，你咁樣搞下搞到咁樣，我都唔好意思出聲。究竟做錯咩喎？天要咁對我嘅？
你都第一個老公又冇埋，第二個又冇，所以依家陀咗個 BB， 咩都冇，第二個啦。一個個咁逼我，點逼你？做人都好難。你玩下次你玩單身。咁你覺得做人難嘅就好似我咁樣啦。唔係，即係佢下次你我而家唔知點做啊嘛，佢遁入去啊，有個字咧叫做空，有一度咧叫做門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突入空門啊！你遁唔遁啊？吓？唔好喊啊！我封號啊！講真嘅，你睇下點樣去處理啦？問個伯父攞翻幾千蚊。好啦，好冇？嗯。